有病去睇醫生係小學生都識得嘅基本常識。不過我個女有學識，亦有見識，工作更加好有成績，就啱啱相反。醫生證實佢患咗病，但係佢堅持自己冇病冇痛，就點都唔肯去睇醫生。究竟佢點解會患上躁鬱情緒病？呢條街市啊，呢條投資銀行嚟㗎，係咪淨係你哋先做緊嘢啊？你知唔知你哋把聲好煩嘅啫？做嘢細翻聲少少啦，唔該。Peter，喺度做緊咩啊？會啊，早餐、午餐我都唔得閒食，我整個撻頂住肚先。我叫你交俾我份 report，仲未喺我台上面啊！你仲有心情食嘢嘅？你今朝凌晨3點半打俾我啦，我紐約個市又未開，咁我你冇嘢啊？你3點鐘好近起身睇個市啦。唔該，份 report 仲未交到我手上啊！ sorry，我真係唔知你點樣做嘢㗎，不知所謂。半年之前，佢嘅情緒仲好穩定，解決問題舉重若輕，遇任何事情都處之泰然，直至呢年嘅 figure， 咁拉翻條線落嚟嘅話咧，一定可以補救到。咁就得啦。OK， 冇問題。Thank you。高生有派人攞盒酒心朱古力同埋一大束鮮花嚟啊！唔該晒。啲朱古力咧分俾同事食啊。喺度做啊，想唔肥都難啊！日日都有靚朱古力食。你睇下佢啊，唔使食朱古力都甜到流啦。喂，幾時改口叫你做高太㗎？我哋諗住咧下個月美國註冊，翻嚟先擺酒。有件事值得恭喜嘅，沙地阿拉伯總公司決定發展中國大陸市場 ，Sheldon 將會榮升為中國市場嘅總監。喂 Peter， 喂，聽朝7點半叫齊人翻嚟開會。OK， 係咁。喂，都係唔好，我改。聽朝6點半喺 IFC 等我先啱。OK，thank you。大小姐，飲杯深茶先啦。 Thank you。喂，爹哋啊，幫我入睡房嗰度咧，我書台上面有個紅色花都幫我攞出嚟。而家去。咪住，幫我去嗰個冰箱嗰度咧攞啲 juice 俾我先，好渴，快啲。喂，你深茶都未飲喎，就飲果汁？爹哋，嚟，坐，有嘢同你講。飲啖深茶先。又有咩特別同我講啊？你真係知我心意㗎啦。我想問下咧，你記唔記得香港有個三叔公啊？記得，我周不時都有同佢聯絡。咁啊好啦，我知佢仲係上海政委嚟㗎，係咪？係啊。你估我可唔可以叫佢幫我手我呢個大陸嘅 project 得唔得？咩 project 啊？大陸嗰 project 啊，得唔得？得。你知唔知呢個將會係我事業上最高嘅高峰嚟㗎？阿哥，又嚟啊！再配埋呢件咧，哇 ，perfect 啊！你3更半夜叫我過嚟試衫，唔係，我諗住講多次咧，我大陸嗰個新 project 嚟聽。同琴日嗰個有咩唔同啊？梗係有啦，今次有 Danny 一齊。喂，而家即係同我個車度攞個藍色包上嚟，藍色包裏面夾咗好重要嘅嘢，唔好跌。嚟，快啲去。車匙咧，台面啦。喂，孖住。我諗你都係西環咧買咗糖水翻嚟先食啲甜嘢先。而家3點幾鐘邊度有糖水保味山啊？3點幾嘅咩？咁不如留喺間買早餐。夠啦，你玩夠未啊？
我係你嘅男朋友啊！我係你未婚夫，唔係你嘅阿四啊！你黐咗乜嘢線啊？成個婚禮你已經攞晒嚟搞㗎啦！我啲衫啊，嗰啲酒席啊，我爸阿媽坐邊啊，全部都你講晒㗎！我啲兄弟都要你揀啊！你係咪癲咗啊？你愛唔愛我㗎？都唔知你發咩噏風，我冇變過，你算啦變啊！ cancel 我婚禮啊！好啊！而家 Sharon 成個人都變晒，我真係唔知再點樣同佢相處落去。佢真係變咗，佢嘅行為咧，好似佢媽咪當年一樣。我怕佢遺傳咗佢媽咪㗎，佢媽咪就有呢啲病。當年佢阿媽就唔肯去睇醫生，喺 Sharon 3歲嗰年咧就自殺死咗。而家 Sharon 係最需要人嚟支持。如果家人、朋友甚至佢身邊嘅伴侶都放棄佢嘅話，佢只有死路一條。咁之前點解唔同 Sharon 去睇醫生咧？係咩醫生啫？我冇病冇痛。我知我呢排咧係多嘢做咗少少，咁情緒有啲唔係好穩定啫。都係檢查清楚比較好啲。我驚你遺傳咗你阿媽。我係好介意人哋話我有精神病嘅，你可唔可以又唔好再睇啲嘢咧？ Uncle， 我知點做噶，我唔會放棄 Sharon。睇嚟你凌千金咧，應該係患咗一種我哋叫做躁鬱情緒病嘅病。呢種係一種老嘅病嚟嘅，咁就有狂躁同埋抑鬱兩個階段。咁兩種階段咧，佢會交替，而會喺幾個月內咧，由一個階段咧去滑入去另外一個階段。狂躁嘅階段嘅時候咧，呢個患者咧會全身咧好似精力無窮咁樣，咁個精力咧會影響到全個身嘅功能。 瞓覺啊、食嘢啊、胃口啊、脾氣啊、思想嘅速度啊，咁都係會影響晒。講嘢講得好快啦，行動好快啦，思想咧由一個念頭去到另外一個念頭咧，你旁邊嘅人咧係跟唔到嘅。咁而半夜咧，因為精力過剩啦，就唔使瞓嘅。咁啊，周圍打電話3、4點鐘叫醒啲人。咁漸漸地咧，你啲精力咧就會好似用晒咁噶啦。咁用晒嘅時候咧， 你就會轉入去呢個我哋叫做抑鬱嘅階段。抑鬱嘅階段同狂躁嘅階段啱啱相反。咁到抑鬱嘅時候咧，佢就全部精力冇晒咧，就思想都慢咗落嚟。打電話呢啲事情咧就唔會再發生嘅。會瞓得好多啦，會病埋一邊啦，而工作嘅能力咧都會影響到。 慢到最嚴重嘅時候咧，甚至無咧會出現自殺嘅現象。Sharon 3線，Sharon 3線 ，Sharon， Sharon， 你做乜嘢啊 ？Sharon。
有冇諗住搬屋？點解咁講？我覺得你間屋有揦渣嘢，唔乾淨，風水有問題，衰嚟撞鬼。我留意咗佢幾個月嘅啦，日日大包細包 ，lunch time 咧就做 shopping， 買衫買鞋買首飾就濕碎，最大件事就係買樓買鋪買 accumulator。如果個市一跌咧，真係跳樓都唔掂嘅。我有咩辦法可以幫到佢？我諗你要快啲帶你位千金嚟檢查一下，因為腦病咧有個特點，佢每病一次咧對個腦咧都有傷害性，醫治咧要盡早咧把握嗰個黃金嘅時期，盡早帶佢嚟。佢好獨立，亦都有主見，冇人可以改變佢決定㗎。咁啦，你不如咧就建議佢去一去呢啲挺嘅患病者康復咗之後，佢哋有啲叫做減壓會嘅聚會嘅。如果中國大陸做得好嘅話，我將會進軍聯合國啦，例如啦美國啦、加拿大啦，同埋呢一個瑞士，我都會諗住開呢個咩？坐住先啦，睇下先啦。Uncle 又諗起你媽咪啦。其實你嗰陣時得幾歲？你媽咪有冇印象？有，我記得細個嗰陣，每次爹哋吹 saxophone 嘅時候，媽咪都會陪喺佢側邊。其實如果媽咪嗰陣時聽人勸，早啲去睇醫生啦，你爹哋都唔使咁孤單咯。嗱，我唔要咁噶。我希望咧，永遠同你行落去。所以如果將來我哋是但一個有病嘅話咧，即刻就要睇醫生啦。OK？係喎。其實你爹哋咧，佢一路有個心願，你可以幫佢達成嘅。咩心願啊？佢想成立一個躁鬱情緒病嘅基金咯。因為香港而家好少人認識呢個病㗎咋。如果有咗呢個基金嘅話咧，啲人就唔使諱疾忌醫，早啲得到治療咯。咁佢呢個心願我都可以幫佢達成嘅。嗱，不過我對嗰個咩啊，躁鬱情緒病啊，冇咩認識嘅啫喎，我唔知點樣幫啲病人。唔緊要，過幾日啦，我帶你去見下嗰啲病人啦，聽下佢哋講佢哋嘅故事，咁到時你咪清楚啲咯。俾你繼續講啦。好。頭先我講到邊度啊？好似係2014。呢位靚女咧就係我未婚妻 Sharon。咁 Sharon 同佢爹哋咧，其實都睇咗香港大學嗰個統計，即係香港人入邊大概20個就有一個有躁鬱情緒病。咁佢哋聽到呢個情況咧，都好想了解多啲有關呢個病嘅嘢。咁佢哋都考慮緊想成立一個基金咧，幫助各位病友可以得到合適嘅治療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就特登約大家出嚟，想聽下大家嘅故事，等佢哋兩個可以了解多啲咯。我講先，我以前咧就開報紙賣時裝嘅，哇！我竟然間咧想開分店喎，仲咧哇請晒人入晒貨添，臨尾先發覺原來啲租金啊貴到飛起，根本就負擔唔到，咁啊搞到個人咧好頹喪啦，情緒好低落啦，仲抑鬱躁狂。識得你做總監，表現唔好，一樣可以降翻你落嚟做 CS 嘅。我同而家好多年輕人一樣，愛靚唔愛命。17歲嘅時候，我100 kg，覺得自己好肥好肥，食咗好多減肥藥，中又有，西又有，結果啲抑鬱啊、躁狂啲病徵出晒嚟，濫藥成癮。由細到大咧，唔係考第一咧就考第2，點都有3甲之內嘅。咁啊，但係啲同學咧問我有咩秘訣喎，我心諗我勤力啊嘛，我日日咧食完夜晚飯咧就翻屋企閂埋房門，係咁温，係咁温，係咁温，
自己唔覺攰㗎，一路一路溫。夠啦！你玩夠未啊？而家3點幾鐘，邊度有糖水等你生啊？唔使驚，只要我哋肯睇醫生對症下藥，一定會好翻嘅。加油！健康咧要由頭開始。如果個腦唔健康嘅時候咧，其他嘅器官就算點樣健康都係冇用。咁而腦病咧有一個特點，因為佢唔淨止影響個人嘅思想同埋行為，佢周邊嘅人咧都會受到佢嘅腦病嘅影響，因為佢成個行為模式改變晒啦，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咁樣樣，而令到咧家人咧係無所適從嘅。咁腦病咧最緊要咧要及早治療。咁啊醫腦咧唔淨止係用藥嘅，仲要改變個人生活嘅方式。多謝爹哋，我哋仔女咧能夠得到幸福，都係全賴。沿途有你。